各位好，我係阿輝 Sir，健康社嘅負責人。咁我本身係一位整全營養師嚟嘅，亦都係一位經筋治療師。嗱，咁今日呢個錄影嘅視頻咧，我想分享一個個案咁樣嘅。咁當事人嘅媽咪咧，佢本身咧就喺護老院嗰度嘅。咁喺個新冠病毒嗰個期間嗰度咧，咁佢個院舍嗰度咧都有人感染咗呢個病症咁樣嚇。咁當事人咧，佢個媽咪咧本身都出現咗啲狀況。咁佢就應用緊個營康社有個叫 PL18免疫球營養粉咧，用咗之後咧有啲得着咁樣嘅。好啦，我身旁呢位啊叫阿 QQ 小姐，咁佢嘅媽咪就喺護老院嗰度咁樣嘅，咁咧就喺疫情期間咧，佢媽咪咧有啲狀況咁嚇，咁我就問一問佢先嚇。好啦，阿 QQ 小姐係，咁喺疫情期間咧，你媽咪就喺護老院啦。咁我想先問一問你媽咪幾多歲啊？我媽咪90歲，呢個月27號就要91歲噶啦。91歲㗎？91歲，91歲，27號日。佢可唔可以一個活動嘅還是都要坐輪椅嗰啲咁㗎？冇啊，因為中咗風。中咗風嘅，咁啊喺老人院住咗幾耐到啊？佢大概住咗3年到啦。3年到嘅，咁樣。咁喺個疫情期間咧，佢哋嘅院舍我聽人分享咧，佢哋有人中咗招嘅。咁你媽咪當時佢又點啊？佢有冇中招啊？嗰一刻啊？嗱，首先我要多謝我上帝先啦，係啊，一路都關顧住我，我哋當然有祈禱啦，係啊。咁啊，事發經過係咁嘅，喺8號嗰日咧，就視像嗰時咧，院舍就同我講，即係出頭都唔講㗎。後來咧，我就追問之後咧，其實咧呢間房咧，本嚟4個人咧，有3個人已經中咗㗎啦，係啊，2日前㗎啦已經。咁後來咧，我就好緊張咯。就問媽咪而家點樣啦？啊幾好啊，呈陽性嗰時係8號朝頭早。呈陽性？唔係呈陰性啊，朝頭早係啊，陰性嘅朝頭早嚇。咁我好開心咧，好即係我媽咪原來咁強嘅喎，一路上帝睇住啦。但係始終都係有啲擔心啦，佢都成90歲啦。咁啊都知道佢可能都會被感染嘅，都有心理準備㗎啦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啊點知到下晝嗰時咧，院舍就打電話嚟話，已經係呈陽性㗎啦！哇！我就即係好緊張。朝頭早就係啊！哇！嗰個變化咧，令到人咧，哇！突然間冧落嚟喎！哇！咁啊，跟住點算咧？咁我就諗起咧，係喎，祈禱啦，祈完禱之後咧，都心定啲啦，跟住就開始諗啦，因為我本身都係講求健康嘅，一路都有食保健品嘅，亦都係。基於Pfizer 啦，有好多指導啦，有個群組啊，咁都即刻諗起啦，不如請教下 Pfizer 啦，咁Pfizer 都好好，嗰時已經差唔多夜晚㗎啦，Pfizer 都好好，都一路都有即刻答我啦，好感恩啊呢樣嘢，跟住我就詢問啦，關於呢個免疫球蛋白啦，就係呢樣嘢啦，就係呢樣嘢啦。我就諗起點樣食法咧，可唔可以咧？跟住咧就Pfizer好細心嘅指導啦，同埋我亦都係首先係攞咗個維他命 C 嘅，維他命 C 同埋益生菌嘅。咁呢個係我食開㗎。咁院舍咧都好好，佢都可以俾我攞入去，而且姑娘係咁繁忙、咁缺人手嘅時候咧，都係。主耶穌成就啦，佢哋肯幫我去餵咯。餵就係呢個PL18。首先嗰個維他命 C 先嘅嚇，咁個免疫球蛋白咧係嗰日未攞去，咁我要請教佢先嘛，得唔得嘛？第2日先攞去嘅。第2日就係等於係9號夜晚攞去嘅。我以為即刻可以幫我餵啦，點知嗰個姑娘話唔得喎，呢個營養粉一定要處方喎。哇！我個心又沉一沉。唔緊要啦，我再祈禱啦。祈禱之中，第2日，院長翻嚟，院長都話唔得嘅。但係到中午嗰時咧，佢又話得嘅喎。係啊，即係呢個經歷真係好令到人咧，即係好神奇啊，好起伏啦個心情啦嚇，亦都係好感恩啦，有主幫手啦嚇。咁到攞咗入去之後因為Pfizer你話早晚啊嘛，咁所以10號嗰晚先俾佢食嘅。食咗之後咧，我就安心啦。咁第2日咧，我就即係因為都係緊張媽咪啦，就一日會打2次電話。中間啦，呢間院舍都幾好啊，基督教服務處嚇。中間晏晝嗰時都會同媽咪視像啊。雖然佢係唔喐得，但係睇一睇都放心啲。係啊，即係好彩
真係好感恩，有呢個產品啦。媽媽初嗰陣時咧，佢嘅嗰個血氧量咧係好低嘅，87，同埋即係調嘅係87同埋93之間。初我都唔知有咁危險嘅。係啊。院舍亦都冇講到。哦，跟住擔憂。係啊，擔憂啊。咁第一日就發燒啦，跟住就佢哋好即刻俾佢食嗰個退燒丸啊。哦。跟住就低咗少少。初有38.4嘅，食咗之後咧就38，退少少啦。跟住一路都跌發燒。咁如果唔發燒，我已經係病好多啦，係嘛？即係常識嚟講啊。好啦，食完之後咧，到第3日啊，11號啦。佢就冇發燒咯喎。跟住冇發燒嗰時係食緊 PL100。係啊，食完之後嚇。哦，你每日係餵咗幾次㗎？係2次。照你嘅指示啦，一日2次啦，同埋每一次都3殼。每次3殼。係啊。咁咧就當然有飲到啲水啦，你都吩咐咗啦嚇。同埋咧就咳少咗。咳少咗。同埋嗰個血氧量咧就提升翻，一路升，一路升。升到今日為止都有成97。97，係啊，正常㗎啦。雖然話99叫做完美啦，但係一個老人家如果97，好好㗎啦已經。但係平時佢哋話我媽媽都係93㗎咋。係啊，即係未有疫情。係啊，未有疫情，每日都係，因為媽媽係即係跌親之後就2次係中咗風㗎嘛，跌爆咗個腦血管啊嘛，係啊。係就咁樣，即係呢個產品真係好幫到手嘅啫，令到媽媽係抵抗力啦。咁啊，同埋點解會諗起呢個粉咧？係因為之前媽媽一早晚都係會飲奶嘅。咁亦都係好多謝阿輝 Sir 喺佢嘅群組裏邊有呢個常識啦。呢個奶咧其實飲係唔好，不過冇辦法喺院舍咧係照佢哋營養師嘅指引啊嘛。我隨便去改係唔得嘅。但係今次真係好感恩，主耶穌幫手開路。係俾呢個營養分入咗去，代替咗呢個呢個營養分。即係而家冇球蛋白呢個營養分咧，就代替咗我媽媽嘅2餐奶。哦，即係冇餵到奶俾佢，就要呢個。係啦，哦，呢個好好啊。咁我都諗住繼續都會俾佢食嘅。一直到佢強壯為止。係啦。因為個米就5罐啊，所以我諗住都俾細媽咪飲㗎。你當初係咪諗住自己買？唔係，諗住係自己食嘅，因為我有肌少症啊。我聽你講話可以幫到手啊嘛。係。但係而家媽咪為先啦，俾佢飲咗先啦。係。而家缺貨啊，輝 Sir 話咧，而家好缺貨啊，等有先我再買啦。冇晒，真係冇晒貨啊！呢段日子㗎。嗱，我呢個有個補充事項嘅，咁頭先身邊阿 KK 都講到媽咪嗰個重情啊。其實呢段嘅疫情期間咧，我哋都有好多長者啊，即係用嘅長者最多嘅，都感染咗。咁我哋都用呢個產品嘅。咁有用同冇用嗰個康復嗰個速度咧，真係快咗咁樣嘅。同埋頭先阿 QQ 所講咧，去院舍嗰度有餵嗰啲營養粉咧。咁喺我自己營康社有個叫營養學 WhatsApp 群組嘅，係俾我啲會員咧度我哋做一個交流嘅。我講啲健康知識俾大家分享咁嘛。咁我其實喺群組嗰度咧，經常講嘅。其實咧有啲即係現今嚟講咧，好多嗰啲叫做知識嘅謬誤嘅。其實老人家唔應該飲奶嘅，但係而家喺個西方嘅文化咧，就將呢種嘅飲食文化就傳俾老人家。飲奶有咩唔好咧？呢個真係其實係一個共識嘅文化，喺外國已經係推廣緊呢個唔應該飲奶嘅老人家。奶係一個叫做黏之物嚟嘅，老人家飲奶咧，佢仲加起嗰啲嘅痰濕啊、黏液咁樣㗎，呢個第一個問題。如果喺呢個新冠病毒期間，你好多痰咳啊，好多液體產生嘅黏液，你再飲奶咧，其實你係俾緊原材料咧，喺我哋嗰個黏膜組織分泌呢啲黏液出嚟嘅。所以如果係即係發病期間啦，你點樣都好，即係避一避唔好飲奶嘅製品。奶嘅製品，牛奶係首先嚟講咧就係殺手，我哋排第一位嘅。咁再落去有啲人話，咁豆奶啊或者杏仁奶飲唔飲得？都暫時唔好飲住先。即係可以嘅話，防喺呢啲黏液嘅嘢都冇飲住先。咁再落去啊！如果好似一個長者嚟講咧，有時我哋話咧，有時如果你除咗免疫球營養粉之餘咧，你可以不過老人院唔知配唔配合到啊？其實可以俾啲叫做咩粗糧嘅粥啊，淮山陳皮粥咧，呢啲可以養胃咁樣嘅。即係我反而下次試下，你可以試一試呢啲啊。你可以點咧？有時免疫球營養粉咧，不過適量加少少落去啊，咁嚟做一個獨立
位置咁樣嚇。咁另外我有啲 case 個案咧，就係而家去甚至乎啊，咁有時咧喺我個人角度啊，如果針對呢個新冠病毒染疫啊，其實我真係建議係3種至4種產品咁樣嘅。不過咁講嚇，即係始終係涉及到經濟嘅問題。咁我有啲客戶咧就係有幾個即係單一用免疫球營養粉咧，佢嗰個治癒個速度咧係真係提升咗嘅。而另外喺國內啊，同埋喺美國咧，而家都有用緊呢個免疫球營養粉咧，做啲臨床嘅就係針對新冠病毒咧嗰個叫做防禦性咁樣嘅。佢做到臨床係有效益個。佢發覺原來有服用 BL100免疫球營養粉咧，我哋個黏膜組織嗰度咧，佢好似有個屏障咧保護住佢啊，唔好咁容易俾個病毒入侵喎。其實佢個機理咧就係因為佢刺激緊我哋身體個抗體咧。佢係分泌量多咗喺個黏膜組織，好似一個哨兵咁樣保護住。一有病毒嗰陣時，先同佢打仗。呢個係佢個臨床咁啊。不過呢個今日唔詳談呢方面啦。嗱咁啊，今日都多謝阿 QQ 小姐咁啊一個分享俾我哋咁啊。我睇下有冇咩遺忘先呢度啊。好啦，嗱呢度差唔多啦。咁我想補充翻咧，嗱呢個免疫球營養粉咧，佢其實有多方面嘅效果嘅。咩人士可以服用咧？嗱，除咗係而家喺疫情期間嚟做一個強化你個體質之餘咧。譬如如果有啲人肌肉係唔夠量嘅，即係時候話好似我好纖瘦啊，尤其長者唔夠肌肉啊，你可以服用呢個免疫球營養粉咧，增加你個機能啊同埋個肌肉量咁樣嘅。而另外我哋發覺咧喺呢個臨床之中咧，即係而家好多客戶應用緊咧，最大嘅得著就係咳嗽。如果有啲人咧經常有啲肺陰虛有個寒咳嗰啲咧，其實又飲下好似有啲痰啊，或者好似有啲支氣管敏感咳咧。呢個產品係幫到手嘅，係你會食咗之後咧，你會睇到個咳嗽情要減輕咗咁樣嘅。而另外有一類嘅臨床咧，如果有啲人患咗啲重症咧，譬如我哋講即係終極殺手癌症咧，服用呢個產品咧，佢可以令我哋免疫球蛋白個數量係增加咗之餘咧，佢可以對嗰個癌細胞有吞噬能力嘅。某個程度咧，你嗰個叫做延長你生命嘅質素咧，係可以延長咗㗎。嗱，呢個就係免疫球營養粉佢其他嘅額外嘅得着咁樣嚇。嗱，好啊！今日呢個視頻咧都去到呢度，咁啊今日都多謝 QQ 小姐嚇，難得去即係抽空上嚟做呢個拍攝咁樣嚇。好啦，咁多謝大家嘅收睇。